大家好，我係 Philip。咁今日咧，大家睇到咧，即係天氣好好啦。咁夏天又嚟到啦，咁啊同大家咧之前咧，即係無論係上年啦、前年咧，都揾咗啲咧，即係唔同嘅消暑產品、高科技產品同大家介紹啦。咁今日咧都同大家咧揾到今年嘅一個特別嘅消暑產品，冇錯啊！大家見到我孭住呢件咧，唔係背囊嚟嘅，係一個冷氣嘅背囊背心啊！咁同大家去睇下呢件產品。開始片之前記得 like、share、subscribe 我 channel，有咩意見下面留言俾我哋一齊傾下。對於呢件產品啦，對於我嘅影片咧，都可以歡迎下面留言一齊俾下意見嘅。咁至於呢件背心啦，其實我就喺淘寶咧，即係揾緊嘢嘅時候，突然間咧無啦啦見到呢件嘢，咁啊幾百蚊，咁又話有冷氣，又話好勁咁樣。嗱，大家知啊，即係我以前接中個招啊，即係 Sony 出咗隻背脊咧，擺個冷氣喺度咧，咁啊同大家試過啦，掛頸啊試過啦。咁當然啦，即係有啲產品有好有唔好啦。咁今次咧同大家講呢背心咧，都同大家咧就試咗一陣間啦，一排啦，咁同大家去分享下呢件背心得唔得嘅。咁首先價錢方面啦，咁啊叫做400蚊、400零蚊人仔啦。咁其實佢嘅主要咧都係因為即係佢靠大家會見到啊，即係一個叫做係啦行動電源驅動。咁當然啦，行動電源最近有好多新聞，大家如果未睇咧，歡迎都可以睇翻行動電源嗰條片嘅。咁另外就係啦，即係佢靠行動電源推咧，就乜嘢咧？後面就有一個咧，好似啊 Sony 嗰嚿嘅製冷，咁然後咧有兩嚿風扇咧，負責係散熱嗰個成件事嘅。咁啊，我自己試落咧，其實係因為佢唔係始終好似 Sony 呢個咁貼住個皮膚，咁個冷氣嗰個凍感咧，其實相對上冇咁重嘅。但係你話涼唔涼咧 OK 嘅，咁因為咧其實佢有兩個風扇喺後面咧，負責通氣散熱啦，咁所以相對地咧嗰個嘅即係嘅效果咧唔係好強烈，但係有嘅。咁你話至於個效果，你話強唔強烈真係好視乎個人啦。咁但係你話着出嚟咁，你覺得好唔好睇咧？即係我自己都好難評價你，大家可以睇下啦。即係嗰個究竟佢係背心啊、背囊啊，即係我見有啲人就話咧攞嚟行山好正嘅，咁啊唔知大家覺得點啦？咁至於電量方面咧，同大家又測試下嘅喎。咁同大家講嗰個 spec 啦，咁佢呢件咧叫做穿戴式空調啊，型號係 JWD-1A 啊，咁啊支援電壓咧就係 DC 嘅9W 啦，咁啊最大嘅功率咧大約係16火左右嘅，咁呢個咧一陣都會同大家測試下呢個功率嘅。咁呢件嘢重量咧就 0.85 kg， 即係850克啦，咁就係咧即係佢個風扇咧實驗室數據咧就係低過55個 dB 嘅。咁佢保護咧係去到85度左右嘅。咁啊，至於用咗幾耐咧？我自己攞咗個舊嘅10000mAh 嘅尿袋啦，就3個8.5嘅 watt-hour 嘅，因為佢係16 watt-hour 嘅功耗啦，咁所以咧大約係用咗2個零鐘啦。咁我自己因為呢個尿袋咧，可能係因為舊啦，咁所以用咗2個鐘啦。咁而插喺唔同嘅儀器上面咧，顯示嘅功率大約都係16 watt-hour 到啦。咁另外咧，如果單獨嘅數據咧，我都測過啦。咁啊，製冷嗰個咧係大約係9 watt 到啦，9 watt、9.3 watt、9.2 watt 到啦。咁而單個風扇咧，大約係3.5 watt 到嘅。咁啊，接口咧用一個 Type A 嘅接口啦，就冇得校功率嘅，咁亦都係咧冇得轉翻 Type C 嘅，因為我都試過用 Type C 插落去咧，即係有 PD 嗰啲咧係唔得噶，咁一定係要一個支援咧 Type A 9V 嘅一個插口啦，咁先得。咁要睇翻咧，即係你自己個尿袋咧，可唔可以 output 呢個9V 嘅尿袋啦？咁佢製冷個位咧，都好似液體咁嘅咧，輔助散熱咁啊。咁後面啲窿窿咧就係等咧兩個風扇吹嘅時候咧，可以幫助你嘅背脊散熱嘅。咁另外即係前面條帶咧就好似背囊咁啦，即係平時扣住啦。咁亦都可以擺個尿袋啦。後面就係咧個佈局就係咁啦。咁後面嘅製冷機拆出嚟咧，就會見到佢連住一嚿咧，好似液體咁嘅嘢啦，就幫助咧導熱嘅應該係。咁另外咧，頭先提過啦，佢插Type A 啦，咁啊亦都係咧個 Type C 咧，我都試過插一啲 PD 入去咧，係唔可以㗎。咁啊，大家要留意翻呢樣嘢啦。咁啊，如果可以插翻 Type C PD 咧，即係嗰啲咧就我相信方便啲。但係如果唔得嘅話咧，就係大家留意個尿袋，就係自己支唔支援 Type A 嘅9V 啦。咁另外咧，我都好中意佢風扇個造型，唔係好風扇呢，好緊要啊！即係唔會望落去咧，即係平時嗰啲背心又吹脹自己啊，又見到風扇啦，亦都係其實咧佢係 Type A 咧，佢2個 Type C 啊，唔係3個 Type C 先啱啊，因為佢一個 Type A 啦去收起先，咁就係咧佢2個風扇咧，亦都去埋個製冷機嗰度嘅。
嗱咁咧OK，咁咧我個背心咧而家其實我個咪已經熄咗個抗噪啦。咁其實相對地，如果大家用嗰啲製冷風扇嗰啲咧，好嘈嘅。咁大家可以聽下咧個聲音大唔大？我自己覺得咧就好細聲嘅。咁如果大家一靜一靜俾大家聽下啦，我相信應該冇乜聲。我試下將個咪咧即係擺埋啲，係啦個後面。咁其實我都有諗過啦，即係着住佢咧，同大家度嗰個温度。咁但係其實唔同人啦、唔同天氣咧都有機會影響嘅。咁啊，最好咧都係喺翻室內咧睇下佢嘅製冷嘅情況，反而可能仲準啲嘅。咁我都同大家用一啲嘅紅外測試過啦。咁喺佢開機之前咧，其實你見到液體嗰度咧已經係本身涼少少啦。咁我室內温度咧其實大概係26度到啦。咁啊，大家可以睇到個温度咧，其實咧都開機之後咧一路佢會變冷㗎。佢個啱啱紫色度咧就係啱啱咧，即係我哋講嘅製冷機咧，佢液體嗰個位置。咁佢咧中心位咧，其實都開始製緊冷燭嗰啲嘢啦。咁大約去到咧，大約係10零20分鐘到啦。大家會見到啦，後面排氣孔咧，即係散熱個位咧，去到36度到啦。咁而前面嘅製冷嘅位咧，係去到15到14度左右㗎。咁啊，呢個咧都係咧好明顯咧，即係製冷片咧都係咁啊，即係一邊咧就係製冷啦，一邊製熱啦。咁佢呢個咧都係需要後面做散熱嘅。咁而去到咧差唔多45分鐘、50分鐘左右咧，就係嗰個後面個熱溫度嗰度咧，都係冇乜大改變嘅。咁都係超唔過即係唔好超過40度啦。咁但係前面咧係最低咧去到12度啊。咁亦都好明顯咧，即係個製冷片有工作緊咧，亦都係會令到咧成件事會涼快啲嘅。咁有個問題咧，其實咧後面個散熱咧究竟足唔足夠咧？因為大家知啦，即係其實咧嗰個 Sony 之前咧，我話最大問題都係散熱嘅問題啦。其實呢件背心都有機會㗎。咁就係因為咧佢後面個散熱位咧，如果你係一個長頭髮嘅女士啦，或者係有啲嘢遮擋咗咧，佢就會令到佢散熱不足咧，會令到佢製冷咧效果下跌㗎。咁所以咧，如果大家咧即係用呢個時候咧，最好咧唔好遮擋佢嘅散熱位咧。咁其實總括嚟講咧，即係我自己覺得呢件背心咧，即係價錢嚟講唔算太貴，你當係買2個散熱風扇加一個製冷咁，其實我覺得 OK 嘅。咁當然啦，即係如果佢叫你配一個尿袋，咁你如果你自己有一個咧支援 Type A 嘅尿袋，佢 Type A 㗎，記得係頭先同大家睇過啊，即係佢條線係 Type A 嚟嘅。所以咧，你就要小心啦。我 Type A 仲要乜喎？你唔可以慢嘅喎，你要係支援9V 嘅 Type A 喎。咁呢個都要留意翻你個尿袋支唔支援嘅。咁另外就係啦，即係佢個涼度咁好真係好個人啦。咁我覺得即係要有用啦，但係你話係咪好強烈，真係成個冷氣咩身咧？即係我覺得又未必係嘅。咁但係有冇幫助？我覺得有嘅。咁至於佢嘅設計方面啦，我擺呢隻咧同一般佢其實我見到2間廠類似嘅。咁我覺得佢個風扇咧下面比較唔似一個風扇，因為我以前都試過買過日本一啲背心咧，佢吹脹起嚟咧係真係涼爽嘅，但係好嘈啦。同埋相對地佢好風扇啊，咁呢個我覺得相對地佢冇咁風扇咧，我覺得好睇少少嘅，唔知你覺得點咧？咁歡迎下面留言一齊傾下嘅。咁至於咧，即係我覺得咧呢個咧製冷方面咧，個電量不過不失啦，又唔係好勁咧，始終佢要推2個風扇加個製冷啦。咁大家如果有需要可以即係裝大啲嘅尿袋啦。咁但係有個問題啦，即係好似平時我打着嘅話咧，我會着一件背心係八卦鏡頭嘅，但係我又再加呢件咧，就加得再多啲，即係冇咁貼住皮膚嘅話咧，其實相對你個製冷感覺咧會再少咗嘅。咁希望咧即係今日呢條片咧，要少少地夏日炎炎之下，俾大家了解下而家新嘅一啲即係製冷嘅背囊背心啦，係啦。咁希望幫到大家啦，去揾大家消暑嘅產品，真係好鬼熱啊！咁我都唔講咁多啦。咁有咩咧？我真係啦，歡迎下面留言傾下嘅。咁我哋下一次再揾更多新嘅產品同大家試下啦。我哋下一次再見，拜拜。